咁今日啊，最重要目的就係去拎車啊。咁而家咧就要行10多分鐘咧去搭巴士啊。咁應該咧就同大家講下我哋第2次買車嘅經歷啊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拎呢架車咧係我哋近排睇嘅第3架車。咁第一架車咧，我哋就去咗 Mississauga 睇車，07年嘅 Corolla 啦。somehow其實我覺得幾好啊，因為咧佢仲係一架改裝車啦，咁有埋後車 cam 咁樣，揸落去咧都冇乜太大問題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 Mississauga 實在太遠啦。咁我哋睇完之後咧，只好揾一間當地嘅車房去 inspect 下啦。咁最尾佢又話個 brake 又唔得，個 brake shoe 又唔得，咁又要整多400幾蚊。經過同屋主佢哋多數決定之後咧，就決定唔要。咁但係當時咧我係想要嘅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架車咧都係 share 嘅，咁啊除非我全資買啦。咁嗰架車嘅定價咧就係2600，咁你整多400蚊咧，即係3000蚊咧就可以埋單啦。咁我個人嚟講咧覺得 OK 嘅。第二架車咧就係一架 Hyundai 嚟嘅，咁其實整體上冇問題。咁但係啊，去到先發現咧，原來嗰架車係冇冷氣嘅。咁雖然係1900蚊十分之平啊，但係冇冷氣咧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大缺點。仲要係2門4座位，咁即係後邊嗰2個座位咧，基本上咧係好難坐人嘅，仲要係冇窗嘅。咁所以咧最尾嗰架車咧又係決定放棄咗嘅。咁第2次睇車咧就余師傅在場嘅，咁就 check 車啦，俾咗180蚊。咁第1次 check 車啊，其實都使咗成200蚊嘅。咁所以咧加加埋埋未買車就先輸300。咁去到第3次咧，呢架就係一架30嘅 Lancer 啦，咁啊08年嘅。今次睇車仍然都唔係我睇，因為咧已經要翻工啦嘛，咁啊星期1至5好忙。咁但係呢一度啲人睇車習慣咧係慣咗即日嘅咯。咁呢架 Lancer 咧就好吊詭嘅，本身佢標價就2000，跟住後佢就話好多人爭，就問我哋出價出幾多，我哋諗住出2000幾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既然話2000蚊好多 offer， 咁我哋梗係出超過2000啦。佢又問我哋係咪 sure 要出超過2000蚊？咁 OK， 我哋話我哋睇情況啦，2200、2300都 OK 嘅。最尾去到現場睇嘅時候咧，我個 friend 就話：喂，佢又出1500咯，又降價。咁我覺得好吊詭錢。咁但係今次余師傅咧都在場嘅，不過架車咧本身係話冇乜太大問題嘅，諗住整1000幾蚊就可以上路啦。咁1500加1000幾都未過3000，咁我覺得 OK 嘅。呢架車咧係因為個車牌已經轉咗啦，又冇牌啦，咁我又要去搞個 temporary 車牌啦，又搞咗2日咁樣啦。然之後終於將嗰架車咧揸去車房嗰度啦。一上架，發現又冇咗死氣喉啦，然之後雞髀斷咗2條啦，跟住個電咧又係壞咗嘅。原來而家埋單啊，係2200幾蚊啊，加加埋埋買車嘅價錢啊，係3700蚊啊，仲貴過我哋原本嗰架 SUV 啊，可以話中伏啊。咁就冇辦法啦，咁啊架車都賣咗啦，硬住頭皮咧都要整翻好佢。咁今日咧就係拎車日啦，喺度都講下咧點解要買第2架車。第一咧，我哋4個人啦，雖然另外嘅2名同屋主咧，佢哋都係 work from home，就唔會成日出街。咁但係咧，每一次都要我放個工翻嚟咧，即係去買餸啊，或者係先處理一啲要揸車出去嘅嘢咧，實在太唔方便啦。第二啊，就嚟入冬啦嘛，我哋本身呢架都係一架舊車 ，touch wood 講句咧，隨時可能跪低，最好都係有個 backup plan 啦，即係有2架車，咁起碼你一架壞咗，另一架都可以繼續用住先啦。因為我哋冬天冇車，雖然話可以搭車，咁但係喺冰天雪地之下等20分鐘車咧，都唔係真係話好過癮嘅。所以咧，呢2個原因咧，主要點解係會買第2架車啦。咁但係咧，本身就冇預到要使咁多錢嘅。咁唯一好處咧，就係你買車當日同埋整車嗰兩筆數咧係分期嘅，即係分開2次俾嘅，咁就唔需要咁重負擔咯。咁到咗車房嗰度咧，再同大家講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已經嚟到車房嗰度啦。咁身後呢一架咧就係我哋今日拎嘅車，咁有30嘅 Lancer 啦。就整好晒所有嘢啊，連冬天胎都換埋啦。咁啊4輪定位，底下嘅雞髀啦，然之後 exhaust leak 啦搞咗啦，車身冇乜搞過嘅。同埋換咗一邊。詳細嘅 list 我就會打翻喺呢一度嘅。咁啊總共使咗2220蚊左右啦。當時咧揸過嚟嘅時候咧，已經揸過1次 Lancer 過嚟呢度噶啦。咁咧其實我覺得佢 engine OK 嘅，同埋細車不愧為細車，輕得嚟咧加速快，然之後停得都快。咁你問我話，我一個人揸咧，絕對係會覺得佢好揸過Subaru 嗰架 Tribeca 嘅，係啦。希望佢1年內都唔會點樣壞啦。咁而家最大嘅隱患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個匙啊，係咧得一套嘅。咁咧佢上面呢度大家見到啦，有條鐵匙啦。咁但係呢條鐵匙咧撻唔着車，咁所以話咧只有呢一個 box key 咧
喺呢架車附近嘅時候咧，佢先至可以撻得着架車。我哋有4個人啦，咁啊呢一 set 時咧，其實係唔係好夠嘅。咁同埋咧，我都好擔心呢個 fork key 咧佢會爛啊，即係因為你知道 fork key 佢係行電噶嘛，咁冇電我又唔知開唔開到啦，或者佢有電子零件故障，咁係咪架車開唔到咧？因為我都想要一個實體嘅時咧，令到佢冇 fork key 咧，佢都可以開到。唔知付一條時可能要100零200蚊咁樣啦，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值得要整。咁之後 Toto 呢架車整咧，仲貴過佢個車價1倍有多。大家評價下呢個係我哋係咪真係好戇居？都咪熱成吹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冇辦法啦。係咁多，而家揸架車翻屋企先啦。The next day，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咧呢個就係我哋拎完車嘅第2日，係星期日嚟嘅。點解會咁早起身咧？就因為咧我同屋主咧急 call 我，汽車黑色咧，首先咧就撞咗架車，然之後咧就搞壞埋條匙，係啦。咁琴日講過咧，呢架車咧其實得一條箍匙嘅啫。咁咧若果嗰個 fork key 壞咗咧，就成架車都開唔到噶啦。咁我梗係落嚟睇下啦，咩事啊？咁首先咧落嚟啊，見到呢個拉花啊，大家見到有拉花，呢個右手邊嘅拉花幾咁壯觀。即係褪車入嚟嘅時候咧，撞到呢條柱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大損傷嘅。正常如果慢慢褪嘅話咧，應該係唔會嘅。當事人就喺度啦，嗱，認住佢個樣喺條馬路度見到佢嘅話，大家就退避三舍下唔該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條匙啦。咁嗰條匙咧其實係冇問題啊。我試完之後，你測試有幾個 stage 嘅，咁佢哋未扭到盡，咁所以咧架車仍然係未去到閂晒個引擎。咁所以咧就鎖唔到架車。1 week later，大家好，過咗1個星期啦。咁揸完呢架車1個星期之後咧，個感覺咧就係呢架車係好揸嘅，馬力係夠嘅。咁咧，但係仲有啲小問題咧係未 fix 到嘅。譬如咧就係低速嘅時候咧，佢有啲零件咧會咿聲啦，即係生鏽、潤滑唔夠咁樣啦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其實佢嘅油耗比我想象中咧係仲要高嘅。咁當然係有機會咧係因為我換咗雪胎嘅關係，可以話呢架新嘅細嘅轎車同我哋左邊呢架 Subaru 嘅 SUV 嘅油耗咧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嘅。最大問題咧就係呢架車咧係有煙味啊！咁一開始我哋揸嘅時候咧，我係唔係好覺得有煙味？喺架車嘅時間越嚟越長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啊佢嘅煙味其實咧都幾勁嘅，特別係司機位。咁我就喺多倫多咧買咗一支2個幾嘅消臭劑啦，就抹晒咧入邊嘅內飾啊咁樣。點啲凳咧同埋車頂咧，其實我都有噴到佢嘅，減少咗4成左右啦，但係仲有6成嘅煙味咧喺度嘅。咁包括成架車嘅空調系統咧，佢入邊都係有煙味嘅。咁即使你抹晒成車就好啦，你一開冷氣咧，佢啲煙味都係會湧出嚟嘅。對煙味唔係咁 sensitive 嘅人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聞到3手煙嘅時候咧，我係會出現頭痛呢個症狀，咁所以好煩。我喺 Amazon 咧就買咗一支呢叫做除臭彈嘅，你打開個風扇，然之後咧佢就可以幫你清除咗嗰陣煙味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咁呢支嘢咧都已經10幾蚊，咁如果呢支嘢再唔得嘅話咧，就要交俾專業嘅嚟，咁大概咧可能又要使多200蚊。咁咧呢度咧就開咗 fans 開到最大啦，咁已經喺度噴緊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轉眼間過15分鐘啦，佢已經停止咗噴啦。咁但係咧喺車外啊，都聞到佢嗰個香味啊，好強勁嗰陣空氣清新劑嗰陣味道。希望有用啦，我都唔知有冇用啊。即係若果佢除唔到臭咧，而係加咗啲香味咧，即係3手煙加香味咧，其實都係好臭啊嘛。上嚟咁而家上架車聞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已經聞唔到任何煙味。咁但係咧就個香精味都幾濃烈。遲啲再 update大家。Many months later，然後就發現呢支咁嘅車內除臭劑咧，2日就失去功效啊！啲煙味啊又飄翻出嚟啊！到最後真係搞唔掂啊！結果只好俾160蚊咧，人哋去做深層清潔啦。個煙味咧由本身嘅6分咧，可以減到至1分嘅。如果真係再唔掂咧，就要再做個 O 鬆啦。但係呢架車嘅麻煩事啊，仲未去到結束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喂，大家好，咁而家半夜3更，咁點解會落咗嚟咧？因為架細車咧壞咗啊！之前係講過咧，呢架車其實個電咧係有啲問題嘅。咁無論咧係車房同我哋自己咧，都嘗試過去揾咧邊一度係漏電嘅，但最後咧都係無功而回啊！結果咧我哋就買咗熒幕上呢個遙控嘅斷路器啊！咁只要鎖完門咧，直接將佢斷路啊，就確保到100% 唔會漏電啦！買呢架車啊，可以講係話來家之後最慘痛嘅經歷啊！歡迎 comment 啊，留低你哋嘅想法啦！今集去到呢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